男士成日喺呢啲髮邊位出瘡喎，而家依粒紅紅腫腫清唔清到㗎？嗱，呢粒紅紅腫腫嘅瘡咧，出邊就未必清啦，幫你，但係我哋呢度就會幫你清嘅。咁我哋點樣去揾佢個頭出嚟咧？首先我哋點呢個皮膚谷起咧，其實紅腫係見到有個膿泡嘅，咁呢啲我哋係會清嘅。哦，咁你要示範下嚟睇下先。而家夏天男仔其實成日都會喺呢啲髮邊啊、鬚啊都會起瘡咯，咁腫真係唔知以為谷緊係頭瘡添啊！哇，呢啲咪好痛咯〜實少少嘅，但我哋針清快很準啦。係啦，嗱有劈哇，已經有膿泡出咗嚟咯喎，嗰粒嘢啦。同埋男士通常都會 gel 頭啊，咁所以呢啲髮邊都好易會成日生粒粒。客人你覺得痛唔痛啊？本身都痛嘅嗰粒瘡就，跟住但係擠得快少少痛 OK 嘅。好。反而清完有冇覺得舒服咗咧？即係得冇咁脹咯。係啦，通常谷緊反而係脹痛，但係清咗咧就冇咁大感覺。